斗門古街食100米嘅長桌宴，你試過未？歡迎 Juki 嚟到斗門啦！你可唔可以幫我介紹下長桌宴嘅由來啊？咁我哋斗門呢個長桌宴呢，就係一條街、一張台、一圍人一齊食我哋嘅斗門美食，好難得我哋斗門咁多嘅靚嘢食咧喺同一張台度同一時間出現嘅。哇！咁我今日咪好有食神？豬肉，有。成隻大肥豬，個個都有得食㗎。嗱，大家起筷啦，唔好客氣啦，我替粉絲食先咯喎。有冇搞錯嘅？粉絲食先啦。咪你哋食先。誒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睇落好正。呢個咧，我哋斗門嘅特產啦，係我哋嘅大赤冚叉燒嚟嘅。咁我哋用荔枝果木燒出嚟嘅，所以你食嘅每一啖咧都有荔枝嘅柴果香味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廣東省嘅非遺斗門鴨雜包啦。呢個係鴨腸嚟嘅，係用鴨腸包住個鴨翼。跟住同埋鴨腎，係仲有鴨肝喺入邊，所以你每一啖食落去咧，食到啲甘香嘅味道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童年嘅回憶，泥煨雞啦，即係細個嗰陣時咧，我哋喺啲田度挖個窿咧，就係專門整呢隻泥煨雞啦。嗱，眾所周知咧，斗門嘅河鮮啊、海鮮啊都比較出名嘅。咁我哋有蟹啦，有蝦啦。呢個蝦咧就係我哋斗門嘅羅氏蝦啦，隻隻都有手板咁大隻嘅喎。啲蝦膏好勁啊！你睇下，嗱，呢條就叫白椒海鱸啦，並唔係每一條海鱸魚都叫白椒海鱸嘅，同出邊啲海鱸魚食起身係完全唔一樣嘅。你喺度見到咧，全部都係隔離鄰舍啦。好耐以前咧，我哋呢個長桌宴咧係叫百家宴嘅，即係每個人咧自己拎一道餸出嚟擺喺度，供大家一齊食嘅。其實我覺得呢種氛圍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咪又叫合桌宴啊？係啦，係啦。現場氣氛超熱鬧，醒獅、鹹水歌、古風舞蹈、樂隊表演輪番上陣。區楚啊，我發現咧，自從港珠澳大橋開通之後咧，好多港澳旅客都會選擇嚟呢度旅遊。有冇咩好推介咧？自從開咗橋之後咧，好方便，人哋揸車過嚟個零鐘就到啦。若然大家嚟到斗門咧，我推介3個地方。第一個地方咧就係啱先我哋喺度食飯嘅斗門古街。當然隔離咧揸車5分鐘、10分鐘就到嘅御溫泉。哇！咁去完御溫泉咧，仲有就係要去我哋嘅金台寺啦。新嘅一年咧，行翻轉好運啊嘛！仲有咧，我有好多港澳粉絲咧問我可唔可以推介農莊。查實咧過到嚟斗門咧，真係有好多農莊嘅，大家可以前往我哋嘅接霞莊啦，嗰度有好多泥煨雞啦，你可以自己喐手疊爐啊、燒雞啊，自己切埋。我哋御溫泉隔離仲有4、5間農莊，其實都唔會踩雷，好好食嘅喎。入邊仲可以餵下雞啊、釣下魚啊，即係一日嘅時間就喺嗰度就可以滿晒㗎啦。聽落真係好正喎，我都想帶小朋友去嗰度釣魚啊！食斗門美食，上斗門美景，我哋喺斗門歡迎你。